係啊，好肚餓啊，雪櫃都冇嘢食，餓死人啦！燈燈咩啊？你睇下，有香蕉、即食燕麥片，仲有即溶班戟粉添啊！係啫，但係呢啲嘢好似唔係好吸引噃。傻瓜，你未試過將呢啲嘢撈埋一齊食啊？撈埋一齊食，好似仲唔吸引呢？算啦，你都係唔明噶啦，等我煮俾你食啦。材料有即食燕麥片4湯匙，半碗中號碗即溶班戟粉，180毫升水，然後將佢攪成粉漿，喺煎餅上邊搽少少油，燒熱個鑊，再落班戟粉漿，等班戟煎到金黃色，再拋一拋過上碟。哇，好勁啊！你算啦，仲有啊，鋪埋隻香蕉喺上邊就完成啦。好香啊，好似好好味咁啊！點止啊，燕麥仲有水溶性纖維，會黐埋啲膽固醇再排出，有助保持正常膽固醇水平。而且香蕉有豐富嘅鉀，維持身體嘅水分同埋 pH 值平衡，維持心跳同埋神經系統功能。哇，正啊！咁多好處，食多多都 OK 啦。咁你又錯咯，任何嘢食得太多都會肥噶啦。不過咧，可以喺準備食材嘅時候睇下包裝上邊嘅營養標籤，了解一下佢哋嘅營養成分，選擇一啲健康嘅，例如較低糖、鹽或者脂肪嘅。邦邦啊，其實你識咁多健康嘅嘢，點解你都仲有個咁大嘅肚腩嘅？